喺香港同埋內地食一餐 omakase 到底可以相差幾多錢呢？今日咧就嚟到中山食一餐688蚊嘅 omakase， 裏面咧有松葉蟹啦、海膽啦、和牛啦、龍蝦啦、魚子醬啦、魚翅啦，夾埋10幾道菜，平均咧一道菜咧49蚊咋。好多喺香港咧2000幾蚊一餐嗰啲咧都未必有呢個質素。嗱，今日嚟到中山，聽啲朋友講咧就話呢度開咗間 omakase 咧好唔錯嘅喎，叫我一定要嚟試下。同你介紹下今日嘅一個食材。呢一邊嘅話咧係一個俄羅斯嘅一個松葉蟹，跟住呢個係一個小青龍、金鈎翅，同埋一個北極貝同一個赤貝，跟住呢個係一個和牛，同埋一個魚子醬、大連嘅海膽、昌魷魚、大拖，跟住呢一個係油甘魚嘅魚腩。今日用嘅部分食材就喺呢一度。第一道嘅刺身。哦。呢個係一個龍蝦，跟住龍蝦上邊嘅話咧，佢一個龍蝦嘅腦做成一個醬。哇，正喎，好似我想講嘅咁。跟住呢一個松葉蟹，勁鮮甜啊！頭呢幾道菜咧都非常之高分。係咪啲師傅就係話咧咁樣咧，嗰個肉質咧先會更加實咁啊？係咁樣收得貴啲。啊，原來咁樣嘅，我中意佢咧咁直白。果然係好鮮甜啊！仲加少少魚子醬落去咧，我覺得提升下個口感嘅。和牛甜蝦海膽塔塔，真係正。香港食個 omakase 嘅餐，一啲1000尾2000頭嗰啲，邊有呢啲食啊？講真咯。食完呢個咧就倒埋好多嘢落去。魚翅天婦羅咧，你應該都冇乜食過啩？哇，好創意，個味道又好食。壽司嘅部分，呢個會比你平時食到嘅壽司要大，起碼2.5倍到啦。勁嘅呢件，呢度係一個溏心臟，長過部電話，大佬。裏邊咧係少少生嘅，跟住呢個甜度半熟嘅狀態，係啊，最高。有料有料，好似成個牛扒咁大塊啊！即係大話香港咧應該你諗得出諗唔出嘅 omakase 應該我都食過㗎啦。Toro 壽司係有咁大塊咧，我真係未試過。你係隻大 Toro 咧，有時你會驚咧係個油份太重啊嘛。呢個咧啱啱好。最後一件壽司，係680蚊，不得了真係。跟住呢個質素，呢個份量，如果喺香港，我諗呢個一般嚟講應該係2000至2800啦，以平2000蚊嘅價錢可以食到。有個龍蝦湯，好香甜啊個湯。香茅煮水蜜桃，非常之圓滿嘅一餐啦，係嘛？我想話俾你聽，好多喺香港咧2000幾蚊一餐嗰啲咧都未必有呢個質素。性價比嚟講咧，呢度應該絕對就係無敵㗎啦。今餐680蚊，你又覺得抵唔抵咧？歡迎評論區話俾我聽先。下一集更精彩。